好啦，咁我哋執咗差唔多3個幾鐘，10:09開始啦。跟住，其實呢度咧，仲仍然係有超級多發泡膠碎嘅，但係我哋咧真係冇乜力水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做統計啦，太陽都唔太猛啦，嗱，佢哋開始 relax 啦。咁頭先見到嗰個垃圾袋咧，都已經叫做執走啲啦，即係清咗好多啦。執嘅都仲有，係啦。咁我哋就一路呢邊咧休息嘅朋友咧，都做緊分類啦。咁我哋會數一數咧，膠樽有幾多個啦？飲管就真係數唔到啦，因為太誇張啦飲管。跟住咧，最恐怖咧就係有啲醫療藥物啦，即係有針嘅針筒啦，跟住有一啲唔知乜嘢嘅樽啦，唔知會唔會流咗啲奇怪嘅液體出嚟啦。跟住亦都有熒光棒啦。跟住我哋估計應該有過200支嘅飲管啦，不同應該可能唔止，因為我哋咧執嘅時候有啲真係頂唔順咧，都放翻入膠袋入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飛鏢都不忘執垃圾啦，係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要數今日嘅執咗啲乜嘢，再話俾大家知。幫我熄機，係咪咁？